Hello，歡迎嚟到 Two Step Ahead，我係 Marvin。係啊，阿飛。冇錯，又到我哋 Product Review 嘅時間。今日有嘉賓有 Tiger。Hello。Product Review。好啦，今日討論嘅 product 咧就係 Auxpander 2.0啊，係啦 ，Version 2。係啦，咁簡介下佢個用途先啦。好啦，魔術效果啦，係啦咁喺魔術嘅世界入面咧，有啲就中意玩一啲叫做用念力。去咬攣一啲嘢嘅，咁最經典就係可能 Uri Geller 就玩啲咬匙羹啊、叉啦、或者啲鎖匙啦等等。咁 Auxpander 咧本身就係一個專咬銀仔嘅工具嚟嘅，冇錯。因為硬幣係好難去整攣嘅，基本上普通手法係做唔到。你匙羹啊、叉嗰啲手法都做到，應該做唔到。係啦，冇即係有可能啲人真係好大隻真係做到嘅。咁但係就冇啦。咁我就有玩第一代嘅 Auxpander，咁佢而家出咗2啦，多啲分享啦。我就係完全冇玩過。係啦，冇錯。所以今日咧就有一個經驗多啲啦，有少少經驗啦，同埋啱啱先掂新手。先喺拍攝之前，我哋各自都咬攣試咗一次，係啦。咁就睇到個分別啦。不如你第一次咬，你講下你感受先啦。就我覺得係真係要練啊！即係練咧，唔係嗰啲 handling，係個力。係啊，佢真係好大，真係係啊。而家個魔術師唔一樣。有啲咧就好似輕鬆啲嘅，即係其實 Marvin 嘅感覺係輕鬆啲。係最輕鬆嘅。超輕鬆，即係玩可以玩咗好多年。係啦，同埋我覺得用呢個嘢咧。有個好緊要嘅就係表情管理，即係你冇理由好似即係核突啲咁講，好似便秘咁啊，係啊，咁啊唔係咁好，因為好多人係咁樣嘅。係啦，misdirection 都 misdirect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好好嘅。咁但係係效果係好好。你覺得好難？我覺得練到嘅，即係只不過我人生即係呢個我有聽過啦，當然，但係我冇掂過。咁但係我就第一次，原來係咁嘅，我覺得係都有趣嘅。同埋我覺得佢係便利。佢 work 嘅，佢 work 嘅，一定 work 嘅，一定 work 嘅，只不過要練力同埋表情管理咯，係啦，啱嘅。呢個魔術本身好好嘅，咁佢以前有啲其他可以做到一樣效果嘅。咁就例如有啲係有其他工具啦，係啦，我見過有啲好蠢嘅工具，啲好啲嘅工具。係即係我都唔介意講嘅，即係我常用係用筆嘅方法。係啦，筆嘅2隻手嘅方法。係啦，即係隔離嗰個要2隻手做嘅。係啊。我好耐以前見過有一個咧係2件嘢咁樣，嗰個真係嗰個我知邊個，嗰個唔嗰個哇你嗰個啲角度有。係嗰個唔係人做嘅，OK。唔係我嗰陣時竟然有買，我記得。真係犀利啊！你應該攞出嚟做一個陳列。唔見咗，可能要揾抌咗送咗俾人。咁筆嗰個都還可以嘅。喺 Auxpander 出現之前咧，其實我係有用 Sharpie 嗰個 version 嘅，係啦。咁最大嘅分別就係嗰個用2隻手，同埋呢個用1隻手嘅分別。但係呢個咧佢有教用雙手嘅版本。係。不過雙手嘅原因係因為唔夠力。係啦，你可以試下2隻係。係啊。咁但係佢好處就係因為我有放落去有啲 routine 度，有時真係會用。咁佢好處就係我一個 con 一支筆，咁我加個隱形嘅工具咧，咁我就已經可以做到呢一個咬嘅感覺。係啦。咁就好好啦。我覺得係幾實用嘅，即係我未放棄嘅。即係我練緊個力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因為我個人咧暫時都，因為我用開筆個方法，雙手個方法，嗰個我就好舒服嘅咬得。呢個咧真係要啲時間，係力，要練壓力嘅。係啊，係個要練壓力嘅。即係你以為真係用念力，就唔係真係用力嘅，係真係用力。係啊，真係用力。咁我哋講下個改進啦，因為呢個係 version 2啦。咁我就冇玩 version 2，我就玩 version 1嘅啫。咁我可以講下嘅，佢嘅改進咧就係佢有個位咧俾你同支筆融為一體嘅呢個 gimmick，係啦。咁你即係攞筆就等於攞咗嚿嘢出嚟嘅，係啊，呢一個係。同埋佢有一個位俾你放一個所謂消失器咯，即係你可以。係啦，即係可以消失咗咁樣咯，之後啲嚿嘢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嘅嗰個消失器，因為佢你通常你 ditch 都 ditch 埋支筆㗎啦。係啦，我嘅想法就係因為我本身 routine 頭先都討論過啦，喺我設計之前。係啦，其實就係我支筆佢一攞翻支筆，我就已經袋埋支筆走。係。咁所以其實件事就已經好 clean，係已經處理咗。係啊，同埋佢仲有一個嘅，有一個改進就係因為佢
band 嗰個 coin 嘅 size 咧，每個國家唔一樣。咁佢有個佢一代就冇得俾你 adjust，因為有啲太細嘅 coin 咧，你會甩嘅，你有機會甩手。呢個就可以俾你 fit 到你想要 coin 嘅 size 啦。係。不過我覺得香港嚟講嘅話就冇乜問題，因為香港都1蚊為主啦，有啲人玩得2蚊。同埋我覺得又係一個好處，佢2蚊都得。係啊，2蚊即係一代係唔得嘅。唔係即係我講緊，如果我用筆嘅方法咧，就2蚊唔得。係啦，我只可以1蚊，但係呢個就可以2蚊都得。冇錯，都得，係啦。因為以前啲道具大部分都係跟 hardware 去做，咁所以就唔係全部銀仔都可以玩到。咁呢個 variation 多咗，又知道嘅就係啦。但係我覺得都即係男士嘅魔術師應該都冇乜問題嘅，練下嘅。單手嚟講應該係最屈機嘅。冇錯，我自己嘅睇法就係以 con band 嘅嘢嚟講啦，咁佢做咗咁多代嘅嘢，以前啲人個想法就係 con band 一定係2隻手，咁去到佢嗰陣時第一次出有一個單手嘅 version 嘅時候，已經覺得係真係好革命性地改變咗 con band 嘅流程，因為隱形嘅工具 con band 係我覺得非常好，同埋佢難度唔叫好高嘅，即係如果你能夠做到個力。係啊，你絕對唔難 handle，只係要個力係冇錯。所以呢件嘢係好嘢嚟嘅。咁我講多少少先啦，講多睇多少少先，因為呢一嚿嘢咧係佢雖然係 design for coin 嘅，咁但係比起筆嗰個 version 嚟講咧，佢唔止係可以做到 coin。佢可以做新 version，即係佢裏邊啲教學可以做下鎖匙啊，做下匙羹啊，即係拗彎啊嗰啲。咁呢個其實做多啲。咁雖然我覺得都係主要用嚟 band coin 嘅，係啦。我都認同嘅，可能扣咗分就係因為佢個雖然佢係隱形道具，但係佢嘅顏色就爭咁啲嘅。係啦，但係佢同創作者係好 match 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就唔係咁啱。但係佢，我覺得呢個係 worker 係好好嘅。愛好者一般啦，我覺得。我覺得100分咯，因為我其實2分扣真係個力係真係要練咯。係啊，真係係個力嘅問題。我俾9分嘅，我中意嘅。係 OK，你啊？我就7至8分啦，因為一嚟我好少演 con 嘅，但係我頭先喺度諗就，我覺得即係計如果嗰個道具我會評就係評嗰個綜合嘅實用度咯。咁我覺得係即係如果啱啱聽你講1代2代嘅比較，咁我覺得2代係即雖然可能有啲 function 你唔係會用到，但係佢個有咯，即係起碼你多一個都啱嘅。佢覺得2代都係有改進。冇錯。咁所以我覺得都會有8分啦，我都同你一樣，我都8分。好，咁我哋平均就8.5啦。好，咁啊 Oxbender 2得。OK，咁今集就到呢度。好啊，如果你哋 band 咗 coin 記得 send 俾我。冇錯。拜拜。